咁大家好，好多謝大家今日抽時間嚟參加我哋呢場嘅 keynote session。咁我哋今次就會以一個 pre-record 嘅形式去做今一次嘅 keynote。咁我哋之後會將我哋今一次嘅sharing session 就係分咗喺唔同嘅 channel 上去分享，咁俾大家多啲了解我哋香港殘疾人士就業政策遇到嘅挑戰。咁我叫 Echo，我喺 EDU 嘅 Department of Social Science and Policy Studies 係做 assistant professor 嘅。咁我哋大家都知道，即係揾工或者就業就唔係揾食咁簡單，仲係一個推動社會共融嘅一個過程，提升個人專業嘅一個重要嘅部分。咁今日我哋好榮幸可以邀請到喺殘疾人士政策倡議方面有超過18年經驗嘅內研協進社外務副主席 Steve 蘇永通先生嚟分享佢嘅睇法。Hello Steve，好多謝你今日出席啦，可唔可以同大家簡單介紹下你自己同埋你過去嘅工作經驗先？係，大家好啊！咁我係 Steve 啦，蘇永通啦。咁我即係一直以嚟都係關於殘疾人士嘅政策議題咧，都比較會着重啲去做嘅。咁都做咗真係接近18年噶啦。咁當然啦，就業政策係其中一部分啦。咁喺就業政策之前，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都會留意咗喺個學業上面啦，即係殘疾人士嘅讀書嘅需要啊，甚至係院舍啊，出嚟社區嘅配套啊，因為社區嘅支援係可以鞏固到一班嘅殘疾人士喺社區度唔需要再依賴太多醫院嘅服務嘅一啲嘅政策啦，我哋都有去推動啦。咁直到就再貼身啲嘅，就可能殘疾人士嘅交通優惠啊，住屋嘅問題啊，咁仲有就係巴士啦，咁的士啦、小巴啦，咁呢一啲嘅我哋都不斷去同業界啊、運輸署啊，甚至機電署，即係唔同嘅部門咧去溝通，去點樣可以令到件事更加貼合香港嘅使用情況啦。咁呢一啲都係一直都做緊嘅工作嚟嘅。咁當然啦，共用呢個共用職場啊，呢個議題咧，咁其實一直冇停過做嘅，只不過喺唔同嘅地方、唔同嘅聲音咧，總會有時大聲，有時細聲，所以未必咁多嘅地方都會長期聽到呢個議題咁樣咯。咁所以希望今日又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我嘅觀察同埋我嘅理解，同埋一直做落嚟嘅資料嘅搜集啦。係啊，多謝大家。好多謝晒 Steve。咁其實我哋今日個 session 我哋都會分為幾個唔同嘅主題嘅。首先正如頭先 Steve 都有講到，其實共融呢個 term 就已經唔係一個新嘅 term 嚟嘅。大家過去呢10幾年其實不停都有提過呢個 term，但係點解喺香港，你覺得以你個觀察同埋經驗，點解咁難去 create 一個真正無障礙或者係 truly inclusive 嘅工作環境咧？咁呢一個情況咧，其實雖然即係話殘疾歧視條例就好早已經有啦，咁96年咁上下啦。咁但係我哋要留意翻就係好多嘅地方，其實佢原本嘅設計啊，起出嚟嘅建築物未必有相關嘅概念擺咗入去。甚至可能大家會近期會認知到就係一啲嘅我哋嘅無障礙嘅設計手冊，真係個 building department 去建立嘅，已經係變成法例㗎啦。咁但係好多地方嘅建築物講緊起咗成40-50年㗎啦嘛，咁其實未必可以貼近到現今嘅法例個需要啦。咁變咗佢哋係屬於豁免狀態。咁越舊嘅地方代表係咩？一係就佢個地方咧就好獨特啊，可能講緊中環啊、金鐘啊、一啲灣仔啊一啲比較甲級啲嘅地方，因為太舊啦，咁冇可能改。如果改咧，咁啊涉及咗好多資源上嘅問題啦。咁另外就會出現咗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太舊要去改善咧，又未必能夠做到喎。咁變咗喺呢個情況下咧，就變咗要等到係講緊97年後成立，即係建立嘅建築物啦，或者08年嘅起好嘅建築物啦，先能夠符合到而家想推動無障礙工作環境嘅其中一個要素啫。係啦，咁所以就會變咗
最基本嘅嘢就未有嘅時候，咁好難做到下一步啦。咁所以亦都有人話哦，咁咪去新嘅地方咯。新嘅地方租金貴啊嘛，舊嘅地方租金平啊嘛。咁係。所以好多嘅企業都會偏向都係用啲舊嘅商業寫字樓啊，咁繼續工作啊。咁面積未必夠大，咁相關設施未必有，甚至可能有啲哦特登整個斜路，可能有升降機嘅。升降機可能講緊40-50年前嘅升降機，咁可能用到啦。咁會唔會話我唔知啦，keep 住維修啦。咁可嗯能就係講緊佢能夠到達個 office，但係個本身 office 面積細，又冇洗手間喎，咁即係嗯冇殘疾人士嘅洗手間喎。咁又可唔可以配到話想創造無障嘅工作環境呢一樣嘢咧？咁又要好睇嗰個真實嘅情況，可唔可以平衡到咁多樣嘢？明白。咁啱啱其實都講咗，除咗建築方面、空間方面有啲 barriers 之外，咁我哋都知其實殘疾歧視條例都差唔多就嚟30年噶咯喎。咁你覺得呢個條例方面佢個執行程度上有冇改善空間？咁如果大家都有去平機會嘅網站咧，其實佢大部分嘅 case 偏向係和解嘅情況嘅。嗯咁即係代表咩咧？你越少案例係判決嘅話，就越少案例擺喺個法律即係嗯法定即係法律部門啦。咁代表咩咧？即係代表參考嘅案件唔多啦，就會變咗。嗯咁參考案件唔多嘅時候，就變咗好多時當真係出現呢啲歧視嘅事情咧，咁就會偏向咗盡量和解啦。你好我好，大家慳翻好多嘅問題，減少法律部門嘅工作啊，減少公帑嘅使用啊。咁聽落去好合理，好 make sense 嘅。咁但係喂個條例個歧視條例就係防範一啲對殘疾嘅朋友嘅一啲嘅傷害噶嘛。咁嗯但係如果繼續偏向和解狀態去處理嘅話，咁其實個條例就即係簡單啲就冇太大嘅阻嚇性咯，就會變咗，歧視原來，都係賠翻啲錢俾你啦，嗯俾翻啲即係心靈創傷啦，咁就算嗯啦。咁即係我繼續歧視就 OK 噶咯噃，即係會唔會咁樣咧？咁而且我都有同平機會嘅投訴嗰邊嘅朋友仔溝通過啦。咁佢俾咗一個好好嘅信息俾大家嘅，就係當你遇到殘疾歧視嘅時候，唔需要講求一啲咩錄音啊、嗯影片嘅證據嘅。你感受到歧視嘅即係嘅情況下咧，其實你就可以做到一個投訴噶啦。咁你就可嗯以同平機會去溝通啦。咁去理解咗成件事之後，就佢哋都會以一個好似調停嘅角色啦，咁就去嗯同大家去坐埋去傾啦。咁當然啦，如果去到嚴重啲嘅情況嘅，咁可能就平機會建議我上法庭就上法庭啦，唔想就繼續和解啦。咁呢一樣嗯咯。咁所以大家真係身邊有殘疾嘅朋友啦，咁不妨同佢講，如果遇到啲心入邊覺得，真係歧視，好唔舒服啦，好唔開心啦，記得快啲去同平機會去溝通，去講翻件事，咁睇下有啲咩下一步嘅工作。咁就算你話唔係上法庭判決嘅話，咁其實平機會都會同嗰個企業啊或者公司啊都會講翻一大輪相關嘅殘疾歧視啊或者平等機會嘅事情，教育翻佢哋嘅。咁所以和解之外，其實大家做多一步咧，其實就係調整緊成嗯。個社會對呢件事嘅重視咯。明白。咁我覺得啱啱 Steve 提到一件好好嘅point，就係而家我哋現時用緊嘅和解個 approach，未必真係可以好 effective 嘅改善我哋個 root cause 個 issue，即係大家仍然係對殘疾人士係有個偏見或者係認知不足嘅情況。咁好多時可能僱主佢就算知道我哋有呢個反歧視條例，咁佢可能覺得我哋罰款就可以解決，或者係和解可以解決，就未必真係會去諗我哋點樣去 create 一個 inclusive 嘅共融嘅工作環境。咁原來
殘疾人士佢哋喺工作場所係有咁多嘅挑戰，不如我哋講下僱主同埋社會對殘疾人士嘅認知問題或者 awareness 上面嘅問題先啊。好好好，咁其實就普遍啦，一班嘅僱主啦，佢哋好多時佢哋講就話好啊好啊，想請啊，嗯睇下有啲咩幫到手啦咁樣。其實當佢哋想請嗰個心同佢真實見到嗰位朋友咧，其實嗰個佢哋好大會有落差嘅。咁嗯其實同埋有好多時佢哋會覺得有一定好點講咧，即係比較擺咗入個腦度啊，就係覺得殘疾人士嘅能力，我哋要關顧佢，佢能力未必高，我要諗一個好 fit 嘅位俾佢，咁啊人工唔需要高咧，因為我俾咗個機會佢啊。咁其實喺呢一度好多時佢哋翻嬲啦，好多時候嘅聲音咧就係、我請佢，雖然我可能平少少請佢，但係其實我間公司我要掉更加多嘅嘢，多嘅成本啊，咁跟住我管理上又要去考慮好多嘢啊，我要教育嗰啲同事，喺工作個環境上啊，會唔會得罪咗啲殘疾嘅朋友，令佢感受到唔開心，又涉及到殘疾歧視啊？咁呢一啲其實都僱主係驚嘅，即係個嗯驚嘅地方就係我唔知道請咗佢之後翻嚟嗰個風險，或者我預見唔到會發生啲咩事啊，咁嗯佢哋就會產生嗰個懷疑啦。啊，究竟我請佢係咪一個好嘅選擇咧？咁一個要僱主多啲認識多啲啦。咁同埋其實殘疾嘅員工，你話係咪佢哋嘅表現係同一般嘅即係健全嘅朋友係一樣咧？咁其實我自己覺得睇工種啦，咁可能有啲嗯地方佢叻啲，有啲地方冇咁叻，咁可能大家可能揸住個智能手機，咁其實可能視障嘅朋友，佢背晒成個電話嘅功能俾你聽都得。你可能嗯揸住個電話，哦，係咁，即係幾多啊？咁即係總有能力嘅差異嘅。咁唔好話係咪殘疾啦，就算健全之間都有能力差異啦。咁所以嗯喺呢個情況下咧，只要個僱主肯提供一個機會先，工作機會先，擺定個靚位，係啦。嗯咁所以佢哋入咗去做咧，咁其實佢就可以親身體驗到噶啦。咁當然啦，其實佢入邊你請佢嘅時候咧，勞工處都有好多嘅支援服務咧，去協助僱主去點樣過渡啊，點樣去令到同事之間個相處會好啲啊，甚至會有更加多嘅資源咧去協助嗰個殘疾僱員嗰個即係類似 mentee mentor 嘅形式啦，咁即係個導師即係師友嘅計劃咁樣啦，喺公司入邊啦。咁你有少少資金可以提供俾老細，咁令到佢哋咧更加容易啲融合到成個工作環境。咁另外其實大家都成日都聽到噶啦，殘疾僱員就好忠心嘅，咁咧就流失率好低嘅。咁點嗯解？因為好難揾第二份啊嘛。咁係咁變咗佢哋就會願意繼續喺度做啦。咁其實老細亦都可以諗多少少，就係其實請殘疾僱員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提升企業形象嘅機會嚟嘅。咁當然簡單啲啦，除非佢係上市公司啦，上市公司直情要根據即係港交所一啲 ESG 嘅工作一定要做啦。咁如果佢請嘅，咁其實就已經搞掂咗ESG 嘅 S 嘅部門嘅嗰個範疇噶咯喎。咁其實佢又真係提升到形象嘅喎。咁另外當然啦，好多時咧，誒僱主唔知道究竟政府有啲咩政策或者有啲咩資源津貼咧，去提供俾僱主嗯去聘請殘疾人士嘅。咁呢一個係長期以嚟年年勞工處都搞噶啦，就係一啲僱主嘅一啲嘅類似講座嘅形式啦，年年都喺酒店搞嘅。所以一定好多僱主去嘅，咁我年年都有參與咁滯噶啦，咁啊年年都好多老細喺度嘅，嗯咁都好多問題問嘅，咁問題問完之後咧，有冇請咧？唔知，我真係唔知，數嗯據唔喺我度啊。咁但係我見啲僱主其實嗰個想了解啊，或者嗰個
想認識多啲嘅嗰個心情啦，咁啊係比較雀躍嘅喺嗰個地方。咁當然啦，到最尾佢能唔能夠請到咧？咁一個係都係好雙向嘅。佢想請某啲人，可能某啲層人士未到佢想要嘅人嘅要求，啊，可能唔夠學歷啊，唔夠專業啊，諸如此類啦。咁變咗又大家都好可惜啦，又會咁樣嘅情況。咁另外就喺共融教育方面啦，咁呢一個位咧，其實講緊係咩咧？就係由幾時開始去宣傳，大家可能嗯可能係呢個界別入邊嘅朋友咧，總會留意到街邊啲橫額啊、海報啊、banner 咧係有講到聘請殘疾人士咁樣諸如此類嘅字眼嘅。嗯我可以99%嘅話俾你大家聽，點解唔係100%？即係有啲人會睇噶嘛。咁99%嘅一般街坊市民咧，係唔會留意呢啲 banner 嘅。咁所以老細又點會留意到咧？老細揸車噶嘛，揸車睇紅綠燈都唔會睇 banner 啦，係咪先？咁呢個情況下，其實係缺乏咗一啲嘅宣傳教育咯。咁你話勞工處一定會夾埋啲宣傳單張俾唔同嘅朋友㗎。咁但係僱主永遠收政府信，一係收公司註冊處，一係就收律政司，一係就收稅局嘅啫嘛。啊，咁點解唔將呢啲宣傳嘅嘢擺喺稅局度去直接俾咁多位老細咧？咁呢嗯啲可能喺政府部門之間去互相宣傳大家嘅計劃入邊咧，咁要多啲溝通啦。咁同埋教育講緊個教育係當然啦，由細到大嘅教育啦，到大學啊，可能若果能夠變成一個必修科，可能更加好啦。咁嗯任何人都有機會做老細噶嘛。咁如嗯果佢有一個好 basic 嘅 mindset 學咗噶啦，覺得呢樣嘢係好值得去利用社會上唔同人同埋唔同嘅資源嘅話咧，咁其實就可以潛移默化咁推動到呢一啲嘅事情。咁包括就係而家其實好多時大家會聽到咩hot desk culture 啊，即係辦公室嘅 hot desk culture 啊，甚至係冇固定位嘅，啊好多 locker 嘅，任坐嘅。咁有呢啲嘅 culture，其實有某程度上就係想拉近所有同事一個好 fair 嘅感覺啊！今日你坐呢個位，你中意咪坐呢個位咯，聽日你坐嗰個位咯。咁其實就係一個好公平嘅心態翻工咯。咁變咗，如果有差異嘅朋友咧，咁佢哋就好容易融合到嗰個工作嘅文化。咁呢一個都好緊要。咁所以喺政府可唔可以做到呢啲嘅填窿窿嘅工作咧？咁啊唔知啦。咁但係應該係要再提出多啲嘅獎勵嘅措施啦。獎勵措施講緊即係直接啲嘅資助啦，津貼啊，呢一啲。雖然年年都話好多錢擺咗出嚟㗎啦，咁但係大家都認知嘅有啲地方佢係有啲矛盾位嘅，即係可能佢幫個殘疾朋友買咗一啲嘅架撐之後，咁原來即係要擺喺個公司度喎。咁嗰位殘疾同事可能係身體不適啦，唔能夠再翻工啦。佢好難，個老細好難請翻一個同樣殘疾程度、同樣能力嘅人去用翻嗰套設施嘅喎。咁變咗呢一度就會嘥咗啲資源咯。咁如果啲架撐可以跟人嘅話，咁可能會即係跟嗰個殘疾僱員嘅話，可能會更加即係有效率，更加會容易啦。咁僱主就更加唔需要擔心咁多嘢啊。咁呢一度先可以令到嗰個職場文化可以加入更加大嘅共融嘅方向喺度啦。咁係咧。好多謝 Steve。咁啱啱都聽到好多有趣嘅 points。咁頭先其實我哋都講咗，而家個情況就唔係冇 resources 嘅，亦都唔係冇一啲 policy initiative 去改善個情況。不過而家係有啲可能係 misalign 嘅 situation，即係僱主佢哋，我哋都見到係越嚟越多僱主佢有心去請殘疾人士，不過佢哋個 mindset 可能仍然停留喺殘疾人士喺公司個 liability 或者係一個負擔，
而唔係見到佢哋個能力或者見到佢哋個 capabilities，或者就算可能喺學校政府都不停宣傳緊共融嘅時候，可能普通民眾都係覺得可能同佢哋冇乜關係，即係或者唔係佢哋生活嘅其中一部分。所以我哋點樣？你覺得政府可以應該點樣做去將嗰啲 gaps 去 fill in，去將嗰啲 resources 真係可以用到去推動共融嘅職場無障礙就業上邊？咁其實政府就好簡單啫。咁其實佢開多啲位，咁雖然佢每次政府都話嘅，其實好公開嘅，所有職位你有興趣就嚟 in 啦。咁你係殘疾有需要嘅朋友咧，我唔需要 first in 添，我直接擺你去 second in。咁聽到好開心啦。咁邊個知 second in 嗰個人係咪哇知你係殘疾嘅？就算政府內部啊，咁可能佢哋都未必覺得想請殘疾嘅員工啊嘛。邊個嗯知咧？冇人知㗎喎，只有佢哋自己知㗎啫喎。咁面上就係咁政府會唔會請到咧？咁大家睇數據就知啦。咁另外就政府有好多時就有啲嘅職位咧，其實適合殘疾朋友嘅去見嘅。咁可能近排可能大家都知啦，咁有個文書助理嘅職位啦，佢請好多人開到口啦。如果殘疾嘅朋友都歡迎嚟參與嘅，希望佢每一個職位都咁大聲咁講啦，歡迎殘疾朋友都參與啦。咁當然啦，咁殘疾嘅朋友睇唔睇得中呢份工咧？咁又另外一個說話啦，因為佢嗰份人工亦都唔係話好算一個比較中位數嘅工啦。咁變咗殘疾嘅朋友會唔會考慮？咁可能佢嘅學歷可能其實都可能大學啊、大專啊，其實有高過嗰個文書助理嘅學歷需要喎。咁佢哋就會繼續傲高望遠噶嘛，一定點會睇翻轉頭咧？咁我喺大專或者喺 U 度，我做份功課都打字打到咁樣啦，你仲叫我幫佢做文書助理，咁未必match 到咯。咁變咗呢一個方面就希望政府又了解一下啊，呢啲職位雖然適合，但係真係要適合一啲啱學歷啊、啱程度嘅人去做啦，而唔係大材小用咯。係，我諗大家都明啦。咁另係。外啦，就其實喺公務員嗰度咧，成日都話啊，都希望即係公務員個體制，希望可以設立翻個百分比啦，真係嗯殘疾嘅朋友啦。咁但係而家嗰個百分比咧，比較接近係佢哋本身已經係公務員，而中途變成殘疾嘅朋友嗰個嗯數字喺度。咁誒申請嘅咧，咁啊永遠都冇數字公布咗出嚟。咁所以呢個嗯咧，大家好多時都會覺得，喂，政府又唔請啊，咁樣但係又有個數喺度喎，覺得好奇怪喎。係啦，冇錯，咁嗰個數係一直都有嘅，即係佢哋叫做即係做下嘢，達到傷殘嘅程度嘅朋友，咁就加嗯啲 percentage 落咯。咁但係申請嘅咧，永遠都冇一個數字公布出嚟。咁但係我自己眼見咧，係有啲新嘅殘疾嘅朋友係做緊一啲前線嘅崗位嘅。咁但係我嗯見佢嘅工作能力同正常人冇異㗎喎。咁其實嗯佢又當唔當係殘疾員工咧？啊，我唔知啦。咁但係佢一睇就知佢有身體有殘疾嘅，但係佢嘅能力同一般嘅健常冇分別喎。咁呢一度又睇下點樣其實政府係點樣去推動自己嘅公務員崗位上，又點樣可以調整到一啲更加好嘅地方啦。咁另外啦，咁一啲嘅公營機構啦，其實我哋自己都好重點去講公營機構去點樣 support 呢個殘疾嘅就業嘅問題嘅。咁當然啦，如果大家留意開呢方面嘅政策咧，一定聽過煤氣公司啦。咁啊，應該係做得比較落力啲嘅一個公營機構啦。咁其他咧，我唔夠膽話佢哋冇啦，但係可能有啲職位上，比較公營機構比較有啲特殊嘅崗位啦，即係講緊可能係比較可能電力嘅相關工程啊，咁唔會請一個傷殘人士
去整電纜啦，咁你個傷殘人士都唔想啦，係咪？咁當然佢有好多嘢考慮啦，咁但係總有啲文職崗位嘅，咁但係始終佢哋嗰個公營機構嗰個職位編排啦，即係比較都好呼天噶嘛，所以佢哋嗰個流失率啊，即係唔算話太高，咁變咗咁你有位出嚟嘅時候，殘疾嘅朋友又要去爭，咁都係嗰句啦，咁老細即係見工 HR 或者個老細去決定請邊一個噶嘛，咁喺入邊咧係咪又可以encourage 更加不如請個殘疾嘅朋友？睇下個效果會點樣咧？咁呢一啲都係嘅。咁當然啦，另外大學啦，即係受資助嘅大學啦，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啦。點解咁講咧？好多時大學佢哋有好大嘅 budget 去搞一啲嘅無障礙設施上嘅改善工程啦。咁咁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條件，係一個好好嘅工作環境㗎啦，已經係。咁喺受資助嘅大學，其實嗰個佢哋嘅資助額入邊，其實已經係有一啲嘅職位係提供咗噶啦嘛。咁其實喺呢啲職位上，有冇得去溝通話請一啲嘅殘疾嘅朋友咧，例如佢哋嘅畢業生啊，甚至係令名高就可能喺其他地方揾到一啲嘅殘疾嘅朋友去幫到佢哋手咧，咁甚至我自己認識嘅都有啲坐輪椅傷殘程度都比較高嘅，佢喺外國請翻嚟喺香港做 professor 都有，咁香港冇咩？香港我覺得有喎，但係又唔見有請喎，咁呢一個位置有希望可以再即係鼓勵多啲咯。你攞得政府錢嘅，不如就幫手推動相同嘅事情啦。咁當然啦，另外就一啲NGO 啦，或者社福機構啦，佢哋好多時個人手架構咧係好龐大嘅，即係可能閒閒地一間 NGO 講緊6000個職員咁樣。咁6000個職員係咪真係容納唔到一位殘疾嘅朋友咧？我睇唔到唔可以咯。咁啊，所以喺又係咯，受政府資助或者冧心關嘅社福機構啊，其實又可以考慮下，係咪有啲職位上又可以聘請到殘疾嘅朋友咧？唔係請，即係唔係開一攞社企錢開咗個社企，跟住攞社企錢嚟請殘疾朋友喎。咁你係 outsource 咗嚿錢出嚟請殘疾朋友啫。我係講緊你自己一個 NGO 一個社福機構，你自己人手架構入邊去請殘疾嘅朋友喎。咁嗰個先係一個政府受資助嘅機構嗰個人手架構入邊去請一個殘疾人朋友啊嘛，而唔係你 outsource 咗嗰個 source 冇咗，咁你哋就遣散啦咁樣，咁就冇意思啦。咁大家都係求穩定嘅啫嘛，即係如果係冧心關嘅架構嘅朋友係咪先？咁呢一方面，希望就當然可以帶入去一啲嘅私人企業啦。咁其實好多國家其實佢哋嗰個有一啲嘅條例咧，甚至我哋祖國啊、內地啊，其實佢哋都有一啲嘅法例咧講到明嘅。你哋請多啲殘疾嘅朋友啦，你請嘅話就同你減稅，你唔請嘅話咧就交多啲稅。點知咁多公司咁多企業就係俾多啲稅算啦，因為佢哋賺到錢噶嘛。係咁係啊，就尷尬啦。咁當然啦，嗰啲稅咧，其實就係彈翻落去政府度，再去即係叫做俾翻啲殘疾人士佢哋嘅生活度嘅。咁當然好似一個好好嘅循環啦。咁但係我自己認為啦，咁因為我自己都認識一啲嘅殘疾朋友喺內地啦，尤其是一啲唔同嘅省市，佢哋都有一個叫做殘疾人殘有個聯合會咁樣嘅，好多地方都有嘅。咁我認知深圳嗰邊咧，直情佢哋 group 咗一班人，咁就去好努力去學 IT 科技。佢哋賺錢賺到係自己有棟樓嘅，係佢哋嘅殘疾朋友喺入邊住埋，入邊工作。咁你諗下啦，咁係咯，咁佢哋有能力就會有經濟價值，係就事半功倍噶啦嘛，係咪？當然啦，佢哋就叫做自力更生啦，成班殘疾嘅朋友啦。咁但係如果去
溝入即係真係分啲出嚟喺唔同嘅私人企業入邊去製造一個新嘅企業文化咧，咁會唔會又係一個更加美麗嘅事情咧？甚至多個例子啦，咁其實就係美國嘅殘疾人法案啦，咁大家可能都有睇噶啦，咁因為呢個都好值得好多時嘅參考啦。就係你提供無障礙設施，咁你改造呢啲成本咧，咁就可以減稅啦，咁樣，嗯咁好簡單咯。呢樣嘢其實肯做就得噶啦。咁呢個我諗請殘疾嘅朋友喺私人企業度請嘅話，咁我哋都會希望政府可以俾翻一定嘅稅務減免俾呢啲嘅企業咯。即係你唔使多嘅1%、2%都好啊。咁如果你想收多啲，咪即係俾少啲稅，咁咪請多啲咯，或者叫嗯政府你肯請嘅，我減多啲稅添，咁即係兩邊大家做一個互惠嘅方案，其實都可以鼓勵到更加多嘅朋友去嘗試去請殘疾嘅朋友，唔得嘅再 rewind 下自己工作嘅有啲咩問題啦，即係唔係個殘疾僱員啦，我哋講緊間公司啊。你哋嗰個工作流程係咪可以更加精準咧？令到你真係想聘請殘疾嘅朋友嘅時候，唔係擺喺度齋聽電話同覆 email 咧，可以有一個投入感去幫間公司去更加推動一啲生意上嘅來往咧。咁呢啲我哋都一直以嚟都好希望私人企業去請殘疾朋友嘅時候咧，唔好淨係諗我俾個位佢。就呢一世就做嗰個位，就做到佢退休為止。我哋就唔希望咁嘅，都希望係可以投入間公司嘅運作啊，有晉升嘅機會啊，即係有咁樣嘅機會啦。咁佢晉唔晉升到，或者佢想唔想晉升係一回事啦。你至少有咁樣嘅機會，佢去到一個位，能夠更加 contribute 多間企業發展嘅話，即係大家都開心噶嘛。甚係至係啊，即係講多少少就係。例如大家如果有留意咧，曾經匯豐銀行啊有個好高級嘅職位咧，其實佢係小兒麻痹症嘅朋友嚟嘅。咁你諗下啦，咁有咩影響咧？冇影響喎，佢都可以嗯做到咁高嘅成就咁樣嘅職位喎。咁大家都可以思考下，係咯。咁私人企業更加應該思考下啦，而唔係覺得哇雄厚嘅企業。資金乜都齊，財力乜都齊嘅時候，梗係唔擔心呢啲啦。但係睇又係睇，佢睇嗰個人嘅能力咯，就唔係睇自己有幾多錢咯。咁而你肯請一個有潛能嘅人，可能佢就係幫你揾錢嘅一個高手啦。咁你請咗翻嚟，佢梗係幫你啦。咁係咯，大家可以參考多啲呢啲資係。訊。好多謝 Steve。咁頭先其實都聽到政府佢個角色，除咗係政策方面係繼續去推動反歧視同埋係共融政策之外，其實我哋都希望政府作為最大嘅一個僱主，可以行前多一步，即係同其他公營機構一齊，即係帶頭去俾一個比較 positive 嘅 signal 俾到大家，即係我哋自己都係有聘請翻殘疾人工，同埋真係可以做到我哋自己內部都可以做到一個共融嘅咁樣嘅一個環境一個條件。咁其實啱啱都有聽到唔少企業其實佢係有心去聘請殘疾人士嘅，但係佢未必知道點樣去做，未必知道有啲咩 support 可以俾到佢哋。咁喺呢個位置嘅時候，我哋可以點樣進一步去支援佢哋，去幫佢哋去 create 一個真正共融嘅職場？係咁呢一個其實好多時就係殘疾嘅僱員啦，睇下佢有咩渠道去揾呢一份工啦。如果佢係經勞工處嘅話咧，勞工處係有啲職員咧去協調呢啲嘅工作共用工作間嘅工作。咁但係如果佢唔係經勞工處咧，咁啊大家都冇呢方面嘅嗯資訊喎。咁變咗就大家盲摸摸啦。咁其實喺呢個情況下咧，其實即係殘疾嘅朋友咧，應該好好利用下佢哋當時醫院嘅資源啦。即係講緊可能佢出咗院之後，總有機會復診噶嘛。就嗯算冇復診嘅唔緊要，去而家地區殘疾人士地區支援中心登個記，揾個職業治療師去預約翻去做一個即係關於工作
嘅即係有啲咩工具係佢適合佢工作嘅。咁呢一啲就缺乏呢一啲嘅資訊嘅。咁當然啦，治療師啊、社工啊，咁呢一啲即係甚至公司嘅人力資源，即係 HR 啦，甚至係老細啦，佢哋只要肯坐埋一齊啊，可能社工未唔知有冇份啦，咁就係因為好多時揾工未必關社工事噶嘛，咁就變咗佢哋坐埋一齊去坐埋喺間公司度望一望邊個位置適合。咁能夠提供到啲咩？要買啲咩資源？即係買啲乜嘢嘅items 啊，去做嘅話咧，咁咪一齊去傾咯。咁嗰筆錢其實可以 claim 翻勞工處嘅一啲嘅津貼計劃噶嘛。咁呢一方面咁治療師又可以做到嘢啦。咁跟住做完之後 report 翻俾勞工處話我咁喎，我有啲咩嘅申請程序要做啊。咁當然啦，啲申請程序都幾繁複嘅。咁有啲老細都講到明，好麻煩嘅申請呢啲嘢。啊，任何人都知啦，攞政府錢係最麻煩嘅，所以申請呢啲嘢咧，佢哋都寧願唔搞咁多嘢啦。我請個人咪請個人啦，咁係啦，咁都有啲咁樣嘅聲音嘅。咁但係一直以嚟咧，勞工處都冇咩去改善呢個申請嘅程序啦。咁都希望可以再簡化啲或者精簡啲啦。咁另外就當然啦，喺資源上啦，咁譬如喺醫院度，雖然有話職業治療嘅服務啦，咁其實醫院度我諗係視乎邊一間醫院啦。咁有啲醫院咧係可能有叫做復康科嘅，咁各方面咧就會多少少相關嘅翻去佢哋嘅工作場所啊，居住環境。即係提供翻一啲嘅評估，同埋去支援翻啦。咁唔係間間醫院可能有呢個服務，但係每間醫院都一定有職業治療服務嘅。爭在佢能夠提供到幾深入、幾貼切嘅服務咧，咁就好難作準啦。因為大家嗰個崗位上都可能有少少差異啦。係啦，咁另外當然啦，又可以參考下唔同嘅地方啦。咁可能新加坡咁就好簡單啫，佢淨係有夠錢去做條 team 出嚟，就幫班企業幫你搞掂晒啦，唔使煩。係啦，咁係咪同樣喺香港又可以做一啲咁樣嘅支援嘅 team 咧？一啲即係團隊咧，好簡單啫，你唔需要即係勞工處你自己 set 條 team 咪得咯。覺得唔得喎，政府架構呢個，咁你咪 outsource 俾 NGO 咯。都得㗎。咁 NGO 大把，治療師大把，社工大把，即係比較貼地啲嘅專業人士。咁其實呢啲情況下，其實你咪 outsource 俾 NGO 處理咯。咁呢個都可以做到，但係似乎就唔多考慮一啲咁樣嘅情況咯。佢哋即係我自己聽得最多咧，永遠都覺得勞工處已經做得夠多㗎啦。僱主主動啲，殘疾僱員想就業嘅朋友主動啲，咁就一拍即合㗎啦，可以。但係入邊就永遠都想揾工嘅，未必揾到份合適嘅人工，同埋合適嘅工種。調翻轉老細想請嘅，請極都冇人嚟煙，或者煙極嘅完全都唔啱心水，唔啱要求。咁其實勞工處呢方面，其實佢哋自己所謂嘅一直檢討都，我睇唔到有啲咩改善空間。咁就變相咗就係一個廉價勞工介紹所啊，變咗。咁其實我覺得喺某程度上係幾睇唔起殘疾嘅朋友嘅。咁呢一方面，其實我哋都希望真係有一個團隊去支援下啦。咁個支援未必係講緊點樣去提升人工啊，係講緊係個環境啊。係啦，個環境，個企業想請嘅，得我條 team 嚟幫你搞掂，好，咁你要請噶啦噃，咁樣，咁咪去請咯。咁至少殘疾嘅朋友，佢唔需要考慮咁多，佢肯請你，即係代表個standard 一定 OK 噶啦。咁你去到就可以做嘢噶啦。
咁樣就係一個好理想嘅狀態啦。咁就唔需要考慮咁多問題咧，淨係考慮遠唔遠啊，係啦，翻工係。遠唔遠啊，翻工時間咁樣咯。咁同埋好多時啲企業咧未必即係未必知道好多嘅殘疾朋友嘅能力啊。即係就算你見工，哦，你係讀呢個課程，哦，你有呢個資格。但係我份工作可能部分係可能30% 關於你學嘅嘢啫喎，我會70%係即係叫做執生嘅喎，即係熟能生巧啊，甚至隨機應變嘅喎，要好多溝通能力嘅喎，或者一啲額外嘅電腦技術去即係技巧去處理嘅喎，咁咁就又有落差啦。咁所以喺呢個團隊上其實係可以協調到大家將嗰個期望落差咧貼近啲，唔好差異得咁勁，呢個係好緊要嘅。係。係，咁其實聽落嚟係好多方面需要共同努力先可以做到真係共融。咁好似對於僱主嚟講，佢哋唔可以淨係停留喺我提供咗份工就等於係共融。咁或者係政府層面唔係提供咗 resources 就 assume 啲 resources 一定可以即係用得啱、用得有效嘅。咁好多時可能我哋中間都需要有一個 bridge，好似頭先Steve 提到嘅一個專業團隊去幫大家 link up 一齊。點樣去合理嘅，點樣去 effectively 嘅去利用我哋現有嘅 resources。咁除咗公司層面之外，我哋社區方面、社區設施方面又有啲咩我哋可以再多啲 improve 咧？哦，咁呢個就大家一開頭我都有講啦，就係地方上咁太舊嘅建築物係一直都存在噶啦，即係除非佢重建嘅啫。咁亦都我都見識過噶啦。咁重建咗嘅舊建築物符合晒所有building department 嘅法例要求啦，但係原來佢圍繞住個建築物嘅行人路全部都係樓梯嚟嘅喎。咁最嗯，諷刺就係門口連住個輪椅 logo。係。咁就可以再人性化啲啦。有時啊，咁當然啦，好多地方唔夠，我只能夠話唔夠無障礙化啦。咁所以咧，好多時候殘疾嘅朋友咧，佢哋翻工嘅時候咧，好多時佢哋會擔心幾樣嘢嘅啫。究竟我有冇 alternative 嘅路可以嗯，行？因為如果得一條路嘅話，嗰條路有啲咩事咧，我就翻唔到工噶啦。咁當然啦，當香港都四通八達嘅，咁少啲呢個問題。咁但係仲有一啲就係講緊係交通工具啦。咁可能講緊繁忙時間上唔上到車咧，除非你要咁好彩啦，永遠住總站啦，咁你一定有位啦。咁係。但係中途站就好難講啦，因為你翻工嘅時間即係全部人翻工嘅時間。咁除非你早過人哋翻工嘅啫嚇。咁呢方面就要去諗一諗啦。因為好多時嗯，有啲人話啊，不如 call 復康巴士啦，翻工路線啊嘛。咁未必條路線可以經到你屋企或者經到你工作嘅地點嘅喎，咁就係。未必可以受理到你想要呢個服務啦。咁就變咗尷尬啦，又即係叫做幫你，但係又未必幫到你喎咁樣。咁另外當然啦，巴士基本上而家99%咧都係上到輪椅噶啦。咁就嗯，係爭在會唔會太多人搭車，或者有另外一個有志之士都係坐輪椅嘅搭咗你架車，你冇得上車，你係。等下一步啦。咁會唔會有啲咁嘅情況咧？咁係當然會啦。咁另外啦，小巴啦，咁其實而家小巴都有，我冇記錯已經應該有差唔多9部嘅低地台小巴咧喺市面上，嗯，有9條路線用緊啦。咁當然有啲壞咗車啦，咁冇辦法啦。咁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點解咁講咧？因為小巴好多時去到嘅地方咧，巴士未必有站。好嗯，多時嗰啲地方可能比較地勢上有少少崎嶇啦，輪椅係。未必可以負擔到可能上車啊、落車啊嘅一啲嘅路段啦。咁可能小巴都係一個即係需要嘅工具啦。希望可以更加努力進化啦。咁當然啦，
都唔少朋友殘疾嘅朋友喺醫院翻工嘅，都見過唔少。咁好多時佢哋就依賴而家嗰啲叫做復康巴士嘅穿梭線啦，咁令到可以至少可以翻到去個醫院度工作啦。咁都希望可以繼續努力啦，呢方面嘅交通建設啦。咁另外咧，其實好多時有另一個問題嘅，就係一啲嘅而家港鐵啦，有啲升降機啦，其實好多時佢因為舊得滯啦，佢哋能夠建設到嘅升降機咧，好多時只係得一部嘅啫。咁一部嘅意思即係佢壞咗你就上唔到地面啊，而唔係個個站都好似中環啊，或者好似尖沙咀啊咁大噶嘛。你呢度出唔到咪第二度出咯，但係唔係個個係站都係噶嘛。咁變咗喺呢方面咧，都會影響到啲朋友去去嗰個地點咯。好簡單啦，中環好似好多個出口啊，咁但係係其實佢得一部 lift 貫穿咁多個月台嘅啫喎。咁嗰部 lift 有問題，咁你點咧？一係你就金鐘出碌過去中環，一係你就喺上環出站就碌去中環。咁你係咪可以 afford 到呢個彈性嘅時間嗯翻到工咧？咁會唔會連續兩個站都有問題咧？咁我唔知啦。咁但係就喺呢方面咧，港鐵都記得都有提及過，可以建設嘅地方一定會建設。建嗯設唔到嘅地方咧，通常都真係冇辦法㗎啦。咁有時佢未必係講資源問題啦，只不過係可能講一啲舊嘅港鐵站啦，佢哋本身喺好多嘅樁柱嘅下邊建設嘅，咁變咗佢要揾一個位係非常之困難。咁所嗯以喺呢個情況下，同埋包埋地權嘅問題啦，咁變咗好多時佢哋想做都未必做到。但係至少而家佢哋淨係而家全港咧得兩個站咧係冇升降機嘅啫，即係出地面就係馬場站同埋炮台嗯山站。咁啊馬場咁我唔知啦，佢就係曾經覆過我就係話使用量不足，嗯即係嗰個站啊，唔係日日都用啊，淨係跑馬先用啊嘛。咁變咗個係使用人量即係人流嘅數字不足，咁就嗯未必考慮安裝。咁但係地標嚟噶嘛，我唔係喺馬會翻工唔得嘅咩？係咪係先？咁炮台山咧，佢就目標係大概28年度啦，就應該會有一個新嘅工程咧，就係貫穿個地面落到去地鐵站嘅，咁就可以拭目期待啦。適宜係咯。咁喺呢一方面咧，咁其實頭先講咗好多嘢啦，其實好多時候就係as 一個傷殘人士。佢想同一班健全嘅朋友同一時段去翻工嘅時候咧，同大家健全嘅朋友面對嘅問題一樣，就係繁忙時間，好多人係啦。咁上唔上到車，自己都健全嘅朋友都上唔到車嘅時候，係殘疾嘅朋友上唔上到車咧？咁呢一個就要心理調節下啦。咁或者多啲請求職員上嘅協助啦。咁社會唔係俾機會你，而係社會個個都趕住搭車啫。係啦，嗯咁所以呢個就都要喺同僱主去有個溝通咯，或者同 HR 溝通。我唔係唔想翻工，我唔係特登遲到，俾個彈性嘅翻工時間我啦。即係講緊個彈性，唔係講緊一個鐘兩個鐘咁樣喎。即係講緊可能你預多少少，可能半個鐘內，咁我咪最多遲半個鐘頭收工，諸如此類啦。或者你直接同我講，你翻做一個鐘，你做一個鐘頭收工，咁我都聽過呢啲嘅情況嘅。咁就睇下大家點樣配合啦。如果配合到嘅話咧，其實就你好我好咁樣咯，係。好多謝 Steve 嘅分享。咁聽落嚟真係公用，唔係一件好簡單嘅事，唔係淨係揾到工，而你點樣去翻工，其實都已經係好大嘅挑戰。咁而家我哋去到第二部分，都想再問多啲由學校 transit 到就業方面嘅困難，因為其實政府都有做過相關嘅調查。咁殘疾人士喺無論喺失業率或者喺貧窮方面，其實都超過全港人口嘅即係都超過好多啦。咁可唔可以Steve 可唔可以分享下殘疾學生佢哋畢咗業之後，佢哋入職場最大嘅挑戰係啲乜嘢啊？其實
首先啦，即係大家都可能知道，政府成日公布個殘疾人士失業率啦。其實呢個數字咧，如果有讀過 econ 或者讀統計嘅朋友都知道，呢個數字應該係有好大嘅唔準確嘅。咁點解咁講咧？其實計算失業率係一定要係嗰個人真係揾緊工或者失業，即係冇做嘢，但係佢 keep 住揾工嗰一個露天嘅情況下先計入失業率嘅。咁但係有一班就係講緊啱啱畢咗業，佢都如何計算佢哋咧？可能我咁，佢可能都 mark 咗我唔喺失業率嘅入邊喎，或者 mark 係啦，有啲朋友攞緊綜援嘅喎，其實佢攞緊綜援有高學歷嘅喎，但係一直都尋求緊工作嘅喎，咁你係計算佢係咪失業率之一咧？咁呢個數字上咧係大家都可以再留意下啦，數字未必咁少，可以再多啲。係啦，咁另外啦，即係講翻一啲嘅佢哋學校出嚟之後咧，點樣去揾工啦？咁其實佢最大嘅問題咧，就係連喺學校入邊咧，其實都遇到好大嘅問題嘅，就係佢哋嗰個實習嘅環境啦，學校提唔提供到實習環境啦？因為好多時我自己啦，我讀咗咁耐書咧，都要玩下實習噶嘛。我其嗯，中一份實習咧，都係自己揾。另外一份係，實習咧係學校咁啱同一間保險公司合作，咁保險公司係冇人歡迎噶嘛，咁你係，咪去 join 咯，翻夠鐘嘅啫。咁但係你會感受到啦，如果佢同企業已經傾咗合作嘅計劃嘅時候，whatever 我一個殘疾人士身份咧，佢已經你去就一定有實習機會噶啦。嗯，咁聽落幾好喎，係咪？咁但係如果有間學校，其實佢話又話實習機會啫，你要實習先可以畢到業，但係佢提供唔到實習機會俾你喎，跟住係，咁點咧？如果咁啱我識得人少冇咁樣嘅機會揾到個實習機會嘅話，咁唔通我畢唔到業咯？咁嗯，呢一個情況上面咧，咁其實我都聽唔少讀緊啲大專院校或者大學嘅朋友咧，都有啲咁樣嘅苦惱嘅，成日都會問有冇一啲嘅實習機會啊咁樣。咁喺呢方面咧，其中一個困難點啦。但係實習咧，亦都係令到個學生咧，佢能夠好快咁樣知道原來工作環境係咁樣嘅，原來係做啲咁嘅嘢嘅，分工好清楚，或者分工未必好清楚，但係大概範圍嗰個範圍你自己囊括晒嘅。咁呢一嗯，啲就係實習先會學到嘅嘢啊嘛。咁但係喺呢個情況下，咁其實就有啲差距啦。如果佢嗯，哋出唔到實習嘅話，咁另外啦，咁到實習只係一個好短嘅時間，可能30個鐘，可能300個鐘，其實好短時間嚟嘅。咁實習完又要考試，已經唔記得咗實習做過啲咩啦。咁跟住咧就畢業咯。畢業嘅即係代表咩啊？唔會再有學校嘅任何支援啦。咁就自己處理日後生活啦。咁點啊？咁變咗個學生吓，係，誒啲同學就咪係咁掉信咯，掉翻幾廿係，封，總有一個回應嘅。但係係，佢自己係殘疾嘅朋友，佢都諗唔到自己封信究竟寫唔寫自己係殘疾嗯，人士嘅時候，咁點咧？咁問學校可能話咁你試下唔好寫自己係殘疾人士咯，咁咪去煙咯，去到去到 reception 呢你坐輪椅嘅喎，咁唔緊要，你等一等啦，跟住問一問 HR 就話唔好意思啊，我哋今日已經 full 咗啦，咁請你下次有機會請你啦。大把呢啲嘅事情出現嘅，其實你話係咪間接歧視咧，或者直接歧視咧？嗯，點知啫？係咪先？咁又好係，靠大家去自己投訴啦。即係如果感受到唔舒服，咁呢一度如果有個真係學校自己提供翻一啲嘅團隊，係協助佢哋，尤其是大專或者大學嘅學校啦，資源夠啊嘛，咁你亦都可能唔少學校都有啲 career centre 啦。當然個能力發揮到幾大咧，唔知道，但係至少起碼幫嗰班殘疾嘅朋友，至少去敲下一啲公司門，或者了解一下，甚至有啲係 alumni，即係一啲校友建立嘅
公司企業，喂會唔會試下啊？或者俾個實習機會試咗先啦，唔得再睇下點啦。咁即係會唔會多少少呢啲咧？咁學校應該有咁樣嘅角色，同埋要有咁樣嘅資源去提供咯，而唔係即係叫個學生你唔好寫，你喺個 CV 度唔好寫自己係殘疾人士啊，就咁即係點啊？咁你玩老細定玩嗰個殘疾朋友啊？咁唔知喎。咁呢一方面就其實好多嘢可以做嘅。咁係啦，咁睇下學校可以點樣發揮佢哋自己嘅資源咯。但係如果佢哋抱住一個心態就係我都係當你係普通學生啫嘛，大家都係咁畢業噶嘛，咁樣就出事啦。咁如果佢 ask for help 嘅時候咧，學校你能夠俾到啲咩佢咧？原來我到依間學校。你話原來會幫殘疾學生嘅，原來由頭到尾都冇資源可以幫到佢嘅，咁就冇意思咯。係。係明白，我都好同意 Steve 你所講，因為喺我哋 program 實習其實都係好重要嘅一個部分，我哋就會 require 我哋啲學生喺畢業前係去完成一個200個鐘嘅實習，咁唔係想佢哋當係普通功課咁樣去做，而係真係想俾到佢哋一個真實嘅工作環境，喺畢業前就可以適應到個工作環境。咁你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即係學校層面，我哋可以點樣去設計我哋個實習，可以幫到殘疾學生，即係揾到啱自己興趣同能力嘅工作經驗，同時又幫佢哋提升佢未來喺職場嘅競爭能力。其實呢個咧，我覺得首先一定要學校方面啦，一定要同唔同嘅企業合作啦。我嗯相信唔同嘅大專院校啊，或者一啲嘅大學啦，佢哋都有一個好大嘅企業網絡嘅。甚至如果冇嘅，你咪揾學院合作咯。即係你咁多學嗯院係咪？佢有個合作係代表咩咧？就係去提供一個機會俾個殘疾學生，甚至呢方面有能力，可能好有興趣，或者佢呢方面係好努力嘅同學仔，佢對呢方面好有研究，你咪直嗯接俾佢哋喺嗰方面去嘗試下實習咯。咁呢個企業網絡啦，每間大學都有噶啦。佢哋嘅 alumni 啦，咁其實都你唔需要 alumni 係個僱主或者老細先問喎。其實 alumni 入邊可能有啲好高級嘅職位嘅朋友嘅喎，甚至佢係 HR 嚟嘅喎，可能俾嗯到好多意見啊，甚至可能佢哋有啲係做獵頭啊，甚至係簡單啲啦。我唔信冇一個校友係唔係做保險嘅，曾經都會一定會有一個兩個啦。會做保險嘅，入場門檻低，但係我都識唔少殘疾嘅朋友都係做保險㗎。咁佢哋揾到佢哋自己嘅出路，又揾到一嗯個好合適嘅收入。咁呢啲都係一個機會嚟㗎嘛。咁但係如果佢盲摸摸嘅時候，佢自己都去到一個位，我驚人哋唔接受我嘅時候咧，咁就冇辦法去再行下一步㗎啦。咁只能夠就係、不如攞綜援算啦。咁其實就嗯好無奈啦。咁另外當然啦，頭先都有講過公營機構啦，政府嘅實習計劃啦，大家都聽過噶啦，即係政府實習計劃講咗好耐噶啦。第一 round 高度讚賞啲實習學生好有質素，咁之後咧就冇晒呢啲消息啦。咁我唔知係質素降低定係冇殘疾學生可以實習啦。咁嗯但係我覺得係應該 keep 住有，而且希望呢啲實習計劃係經公營機構或者經政府之後啦，佢哋即係留翻一個空間，就係既然喺實習度，如果佢哋覺得合適嘅、理想嘅，就不如就即係將個 case 轉去可能公務員事務局啊，去睇下點樣去安排一個合適嘅崗位啊。當然要 fulfill 翻入職公務員嘅需要啦。咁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流程。等佢有個 path 係有得跟咁樣去達到佢哋有一個工作嘅機會咁樣咯。咁另外當然啦，搞唔到咁多嘢嘅學校好簡單啫，自己學校入係邊嘅 admin 去做實習啦，咁又唔使煩啦，係咪先？咁係你 admin 都成日轉人㗎啦，唔爭在啦，收下薪啊，做下 registry 啊，嗰啲 public affairs 啊，其實呢啲好多嘅崗位其實每間院校都會做嘅。咁其實嗯點解唔
好好利用呢個情況實習下又好，或者你覺得佢適合嘅，你咪請埋佢。其實嗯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嗯，明係白。好。另外都想再講下，因為我哋都知可能唔同學歷嘅人士佢面對嘅挑戰係唔同嘅。咁想問下 Steve，你覺得 ERB 佢哋所提供嘅再培訓課程係咪幫到低學歷嗰一幫嘅殘疾人士就業？ELB 嗰度咧，其實呢一個係我自己了解咗好多，因為我曾經有段時間咧都好想報佢哋嘅課程嘅，咁但係發現佢哋嘅課程咧就未必啱我啦。但係佢有好多唔同類別嘅，但係佢最大問題我自己發現咧就係佢分咗好多唔同嘅程度啊。講緊嘅程度係講緊係佢引導性好得意㗎。即係譬如你係殘疾啦，或者啲工傷嘅復康人士啦，佢有個 button 就係俾你撳入去，就會 show 晒出嚟殘疾及工傷復康人士嘅課程嘅。咁佢入邊嘅課程咧，其實都係大部分咧一啲基礎證書啦，即係講緊係 QF1、Level One 嗰啲嘅程度啦。咁佢入邊嗰啲咧，我睇完之後咧都，我諗緊讀完都冇提升我自己嘅喎。譬如可以簡單啲講下職業規劃輔導、職業導向及規劃啊、花藝設計。即係我唔係話花藝唔好啊，但係我見個市場都縮細嘅時候，仲讀緊花藝，好似唔係好 make sense 啊。咁啊有啲香薰美容啊，咁啊加埋咧，佢哋大部分嘅課程咧唔同職業就業係唔掛鈎嘅。佢哋個課程係，而且佢哋都講到明嗰啲課程咧係冇職業階梯嘅。即係講緊咩咧？讀完呢個就 end 噶啦，冇噶啦。咁你就會變咗咦咁讀完原來冇任何嘢嘅喎，咁就變咗冇意思啦。咁但係當然啦，當你 quick 翻走，唔好再睇殘疾及工傷復康人士嘅課程咧，原來有好大個空間俾你發現有啲咩行業嘅喎。即係講緊有資訊科技啊、鐘錶、珠寶嗰啲鑑定啊。喂，鑑定我諗殘疾朋友應該應付到啊，但係佢又唔撥入去嘅喎。咁又有啲保險啊、金融嗰啲咧，其實都有啲課程可以慢慢讀到，有個階級課程嘅，慢慢讀到上去，你可以去考牌，去做嗰方面嘅工作。咁呢一度其實我又唔明白 ERB 嗰個即係當然佢分派咗好多唔同嘅 NGO 去承辦課程啦。但我姐就睇點解要將有啲嘅殘疾朋友要歸類為一定要做嗰啲工作咧？其實佢入邊有好多工作啊，無論係設計啊，一啲嘅甚至我見到嘅係佢會有咩保安服務。咁咧殘疾朋友佢可以讀保安牌去做保安嘅。咁我好 make sense 一個 common sense 去諗啦，即係喂，如果一個殘疾嘅朋友做保安嘅話，誒、如果係你屋企大廈嘅保安員嘅話，你覺得點咧？咁呢一啲會唔會又係一種唔對接嘅情況咧？咁調翻轉，其他課程其實又我覺得有好適合嘅殘疾朋友嘅喎。但係你又話佢冇寫係咪適合殘疾人士啊？但係適合殘疾人士就得咁多俾你揀。咁我覺得呢方面咧就針對性就不足啦。咁而且我寧願即係咁樣啦，好簡單。我寧願佢所有課程都 welcome 所有人。你去到讀，你唔合格就唔合格，就唔好分係咪殘疾人士嘅課程啦。好簡單啫。咁你就會變咗，你就可以做到一個好 mass 嘅一個篩選啊。咁合格嘅就有能力有資格，而唔係你淨係只可以揀呢啲課程，或者係啦。咁就避免咗一啲嘅即係自我篩選嘅情況。係啦，我係殘疾人士，喂，其實我對珠寶有興趣喎，但係佢冇寫係一個適合殘疾人士嘅課程喎。咁我可唔可以讀啊？咁樣咁呢啲問題啦。而且佢太多課程係
個 QF 太低啦。講緊 level 嗯 one、level two 咧，其實就喂我讀完大專都 level four 啦，我讀完個 嗯 degree 都 level four five 啦。咁我翻轉頭，咁當然啦，係如果你係幫低學歷嘅朋友咧，更加應該更加闊啲嘅層面俾佢哋選擇課程咯，而唔係限死咗頭先所講啊，走去做花藝啊，即係嗰啲人力資源有啲按摩嘅課程咯，其實可以選擇好多嘅，係。係。其實佢哋係咪啲課程入邊都有啲 stereotypes 喺度，即係覺得適合做邊一種，唔適合做邊一種咁樣嘅情況？係咯，我感受係㗎，係係。係係啊，咁其例如我見到一個直情係香薰美容啦、花店實務啦、花藝，嗯跟住我再了解下睇啦，原來係冇就業掛鈎嘅，咁即係代表咩？嗯你讀完就係讀理論咯，即係你嗯齋讀 notes 咯，咁你係冇一個誒即係一個實際嘅用途俾佢咯。咁你讀完張證書就係咁，咁係。係啦，就嘥咗咯。係，咁其實啱啱都提到好多課程佢個 QF level 係比較低，就真係未必適合高學歷啲嘅殘疾朋友。咁對於佢哋嚟講，你覺得佢哋會遇到啲咩挑戰啊？如果高學歷嘅話咧，其實佢哋讀完佢哋讀嘅 major 啦，其實我諗佢哋都想喺嗰方面發展啦。咁但係好多時喺呢方面咧，應該係佢哋嘅院校啦，佢哋同外間嘅企業嗰個聯繫可能不足啦。其實佢應該去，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因為我之前間學校係咁嘅，佢嗰個 career centre 個阿頭啦，咁佢係一個agency 公司，即係獵頭公司，走去入學校度做咧，就希望幫多啲學生唔工。咁但係佢都好坦白同我講嘅話，其實我有幫你問過啲公司，其實佢哋都 welcome 啊。佢不過得一個條件啫，你做到佢要做到嘅嘢，乜人都請。咁我聽完之後好安心啦。跟住我當然啦，因為之後都會講嘅題目啦，關於呢個 CSSA 嘅問題啦，咁啊變咗我只能夠婉拒佢份工作啦。咁變咗喺一個院校上，同埋去揾一啲即係點樣去對接啦，幫佢哋實踐佢哋嘅major 想做嘅工作啦，點樣去有個聯繫啊，或者去點樣協助啦，唔好話直接幫手啦。點樣幫佢哋？點樣去協助佢哋，令到佢哋可以見得成份工，亦都有一個效果。話俾你聽，我哋院校係好積極幫緊有需要嘅朋友去達到佢哋嘅理想啦。每間學校賣廣告都係咁講噶嘛。咁喺呢方面咯。咁當然啦，另外就係職業上面啦，即係總會有啲限制嘅。但係我自己認識啦，有個輪椅嘅醫生啦，佢係坐住輪椅讀醫嘅，咁係香港嘅。咁佢都同我講過，當年佢醫科畢業嘅時候咧，如果唔係咁啱得咁巧啊，有個退休嘅話咧，係冇位俾佢嘅。即係嗯，代表咩？醫科生都原來坐住輪椅咧，都會面臨揾唔到工。係咁咁都幾得意啦！呢件故事咁樣。咁當然啦，喺唔同嘅情況下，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啦，喺即係我認為啦，殘疾嘅畢業生啦，其實佢哋都要好好擴闊佢哋自己嗰個社交嘅圈子啦。如果唔係咧，其實佢只靠院校咧，未必做到太多嘅即係嗰個圈子可以擴大到幾多啦。咁其實佢哋都可以參與唔同嘅 NGO 啊，甚至一啲商會啊、工會啊，即係講緊係可能係啲例如青年商會嗰啲啦。咁你加入下，咁你擴展下自己嘅網絡，認識多少少嘅商界中人，咁溝通得多嘅時候，你自然會知道佢哋要啲咩。你會唔會喺你自己想做嘅界別入邊，或者你想做嘅學科嗰方面嘅工作嘅時候，會唔會又揾到一個適合嘅位置咧？咁或者可能就係咁樣 friend 搭 friend 可以介紹到一啲工作咧。咁呢啲其實都好需要佢哋自己去
擴大自己嘅圈子咯。如果唔係嘅話，佢收窄到自己圈子只有學校嘅話咧，學校就好簡單嘅，幫到又幫，幫唔到真係幫唔到。咁呢個方嗯面就都好睇自己個人嘅能力咯，係。明白。咁嚟到呢一 part 嘅最後一部分，都想問下，仲有冇其他嘅社會政策問題，都會令到殘疾人士唔會想出嚟做嘢？會嘅會嘅，咁譬如頭先所講啦，即係我都希望即係政府嘅政策上啦，即係好多時講緊好簡單啦，即係唔係政治性嘅嘢，即係講緊可能政府都訂立咗一啲功能組別啦，咁係咪每個功能組別其實都有負翻個責任去協助一啲適合佢哋嘅學歷嘅高學歷嘅殘疾朋友去進入佢哋嘅界別度咧？咁啊，唔同嘅專業嘅工會啊、學會啊，甚至商會啊，都做一啲相關嘅事情咧。咁呢啲其實喺政策上可以提供到出嚟啦。咁另外就頭先我哋所講啦，就係一個 CSSA 嘅情況啦。咁因為好多時嘅殘疾嘅朋友咧，佢哋負擔上咧係一啲嘅醫療器材嘅，醫療器材上咧其實係普遍比較昂貴啦。咁變咗佢哋願意去翻工嘅時候咧，未必能夠負擔到個醫療器材啦。好簡單，講部電動輪椅咧，講緊可能6、7萬蚊。如果身體嚴重啲，可能要買到8萬幾9萬蚊先適合佢嘅。咁好啦，咁佢打一份幾千嘅人工咧，1萬零2萬蚊，咁可能一年佢要用1年嘅人工先可以買到一架電動輪椅，加埋佢其他嘅醫療器材設備。咁佢中5年嘅情況，即係大概啦，平均壽命咧就5年，又要換嗰個啦。咁即係變相佢能夠同一般差唔多人工嘅朋友，佢哋相比下，佢哋能夠為自己將來嘅另外一啲嘅財務目標咧，就會渣好多啦，佢哋會蝕好多啦。咁喺呢個情況下，其實佢哋仲要擔心就係、能唔能夠持續咁做啦？佢嗰份工會唔會繼續跟通脹升人工啦？咁喺呢啲嘅唔同嘅限制，即係唔同嘅呢啲嘅想法之下咧，其實佢哋都好害怕，因為我啲嘢咁貴，我要打份咩人工先可以負擔到啊？咁不如即係加埋咧，其實上勞工處又睇到殘疾人士啲工作咧，大概咩人工8、9千蚊、1萬蚊鬆啲，咁其實負擔唔到嘅好多嘢都，咁變咗佢哋就會選擇啊，咁我繼續攞綜援先啦。咁當然啦，而家綜援都放寬咗啲啲嘅，可以俾你翻下啲 part time 咧，咁賺翻少少零用錢咁樣嘅。咁但係市場上係咪真係咁多 part time 可以提供到俾殘疾嘅朋友咧？根據翻頭先我哋所講，佢哋全職都請唔到，唔夠膽請，或者揾唔到殘疾朋友都揾唔到全職工嘅時候，part time 工作係咪又更加困難咧？咁樣咁呢啲嘅情況下，都會令到個殘疾朋友都未必夠膽翻工咯。係。明白。咁我哋去到最後一部分，其實都想再問下另一個比較特別啲嘅群體，就係因為後天殘疾而中途需要轉型嘅人士，佢哋面臨嘅挑戰。咁想問下 Steve，喺你嘅角度或者係你嘅 experience 嚟睇，你覺得佢哋揾工會唔會比起先天殘疾人士更加容易，或者係更加困難啲？以我認識嘅後天殘疾嘅朋友啦，咁佢哋嘅尋找工作嘅能力咧，係真係幾難嘅嗯啊！咁亦都有啲好幸運嘅情況啦，即係講緊佢本身係高學歷，已經返緊一個幾大型嘅商業機構，咁佢唞咗幾年康復返，即係當然啦，都係幾嚴重嘅殘疾嘅情況。間公司係邀請翻佢翻去做翻同一個崗位，咁當然人哋資源夠啦，咁而嗰個職位咁亦都係需要相關若干年嘅經驗先可以承擔到嘅位置嚟嘅，咁變咗人哋咪睇中咗佢呢樣嘢，咁你不如翻嚟繼續工作啦，做翻呢個位啦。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咧，就係一啲後天殘疾嘅朋友咧，佢哋未必係高學歷啦。亦都嗯未必係講緊佢哋本身嘅工種係唔係可以殘疾都可以做到咧？即係講緊可能佢哋可能本身係藍領工人，我簡單啲整車，
咁你坐住個輪椅點整車咧？整輪椅就話啫，係咪先？咁另外就可能佢哋係處嚟嘅，咁亦都會有一啲咁樣嘅限制，令到佢哋想發展翻原本嘅職業咧係有困難嘅。咁呢個係冇辦法，係真係限制嚟嘅。咁但係點樣協助佢哋去轉換翻佢哋嘅職能咧？咁呢一個都喺香港啦，咁我淨係見到 ERB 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其實我唔係好發現到有啲乜嘢可以提升佢哋嘅能力嘅。咁當然其中一樣嘢你可以走去再讀書啦，再進修啦。咁但係過咗30歲，學生資助辦事處又唔會 support 你哋嘅學費喎。咁就變咗你唔能夠用學歷去改變你哋嘅職能或者專業嘅技能，去再投入翻個市場度，亦都利用唔到院校嘅資源去，即係頭先所講嗰扎嘢啦。利用院校嘅資源或者網絡去得到一個新嘅工作，咁咪其實係一個有少少worse 嘅一個掘頭路咁樣啦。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下，其實佢哋一直都會寧願攞綜援喺屋企休息下就算啦。咁因為年紀都有翻咁上下，開始中年都難就業嘅時候，殘疾嘅中年會唔會係更加難就業咧？咁就變咗有一紮朋友就佢哋就索性覺得同呢個社會脫節咗，就我寧願攞綜援就喺個社區度生活到老就算啦。咁就會因為冇機會俾佢，亦都睇唔到個出路，咁變咗佢哋就會選擇放棄咯。係。咁喺呢個時候，即係對於佢哋嚟講，發展機會唔多，但係其實呢一班人好多，佢哋都想係繼續就業嘅，只不過揾唔到方向，揾唔到機會。咁喺呢個時候，政府同埋企業可以做啲乜嘢去 support 佢哋咧？其實政府或者咁講啦，喺譬如 ERB 啦，我嗯，好簡單嘅講 ERB，其實佢哋本身咧有好多唔同嘅即係政府成日講組合拳啦，唔同咁樣拍埋一齊做一個新嘅課程，好似有係。一個一條龍嘅課程，咁嗯，但係個一條龍課程原來唔適合傷殘人士嘅喎。咁係。咁如果個一條龍課程係能夠fulfill 到殘疾嘅朋友嘅話，會唔會又係一件好事咧？甚至佢有啲係先聘請後培訓嘅人員嘅喎。咁但係我眼見呢一啲嘅工作咧，都係啲體力勞動嘅工作啦。咁變咗，咦？但係你有好多資源喺手喎，點解你唔去做一啲整合，或者去做一啲鋪排，令到可以做一個殘疾朋友都可以參加到嘅一條龍，或者一啲叫咩先聘請後培訓嘅工作咧？咁呢一啲其實喺佢哋嘅資源下，其實可以做到。咁另外就當然啦，頭先都有講過啦，ERB 佢哋個 KF 太低啦，其實都希望佢哋可以多少少嘅資源咧，就係關於喺再再讀書啦，即係叫做再進修嗯，啦，去 upgrade 佢哋啦。咁喺如果因為冇晒學生資助，關於大專院校嘅課程嘅資助咧，佢哋只能夠選擇 CF 啦，即係持續進修基金啦。咁 係。CF 其實唔差嘅，唔差嘅地方係佢哋大部分嘅課程咧都偏向較專業性多啲，同埋嗰個 KF 嘅程度可能去到4啊呢啲情況嘅。咁亦都咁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幫助，令到佢攞到一啲嘅專業嘅程度去再謀生啦。咁但係嗰啲咧，因為如果大家玩過 CF 都知㗎啦。讀完個課程就冇噶啦嘛，而嗰啲亦都唔係。係一啲好巨型嘅教育機構，咁所以佢哋嘅 support 資源 support 或者企業嘅網絡咧，亦都唔高，係啦，咁變咗喺呢方面咧，又輸蝕咗俾一啲一般嘅院校啦，咁變咗又會冇咗一啲咁樣嘅情況啦，咁但係如何可以整合到，即係大家都知啦，各有各出謀，但係個謀就出咗嚟啦，咁但係如果可以 combine 埋一齊咧，又會唔會係一件好事咧？咁其實喺呢方面，又會唔會有一個專業團體啊，或者一個勞工處啦，我當或者求其一個咁
將呢一啲嘅人去擺埋一齊之後咧，去或者佢哋有 ready 就業嘅人去擺埋一齊嘅時候咧，去做一個統合咗嘅一啲嘅資料庫啦，去再經政府或者一啲企業網絡啦，咁去知道有一個人才庫啦。咁呢個人才庫就可以俾到坊間知道，你想請殘疾人士，呢一班就 ready，有學歷，有啲咩資格，大家都知㗎啦。咁你咪自己 pick up 一啲去 interview，跟住去睇下適唔適合咯。咁其實呢啲都可以做到嘅，因為勞工處一直做緊，但係佢嗰個人才庫係乜都有嘅人才庫嘛，即係講緊由低學歷到高學歷都有嘛。但係喺僱主嗰個 list 入邊咧，就係大部分都係低人工選擇啊嘛。咁高學歷嘅朋友係唔會想做咯。即係計我哋曾經係攞一啲嘅數字去計啦，即係講緊係一啲勞工處提供俾殘疾人士嘅工作崗位嘅人工，仲少過攞綜援，咁你點會吸引到嗰班人去做嘢咧？係咁咁就真係有啲奇怪啦。咁當然啦，喺嗰班即係我自己覺得啦，仲有班殘疾朋友咧，佢哋喺社區一段時間咧，其實你要佢哋去再進一步投入市場咧，其實係真係需要一啲NGO 去協助佢哋 keep 住，即係保持住喺社區嗰個積極性嘅。咁所以喺呢方面其實政府即係一啲政策上啦，喺社區層面係應該更加去支援嗰班殘疾朋友，去保持喺個社區個活躍性。咁當然啦，你搞到課程咪繼續讀書咯。咁你係冇讀書嘅，咁你 keep 住令到佢哋覺得佢哋生活喺呢個社區度係開心，即係有積極性嘅。大家都有個願望就係、當有一日有個工作係適合嘅時候，可以聘請到佢哋嘅。咁呢啲都係去政府或者政策上咧，慢慢去協調晒所有嘢之後拍埋一齊，咁變成一個較好啲嘅系統，咁啊方便咗僱主，甚至方便到殘疾嘅朋友啦。當然啦，如果有啲殘疾朋友覺得自己好叻嘅，好有能力嘅，我唔需要靠呢啲嘅，咁咪當一般健全嘅朋友去自己喺公開市場度就業咯。我見過都有嘅，所以唔係話殘疾就一定要歸嗰條隊，你係可以選擇更加多。而嗰條隊係如何幫你整合咗啲資源去協調，令到殘疾嘅朋友可以更加容易達到佢哋想做嘅嘢咁樣咯。係，咁我都好同意啱啱 Steve 所講，即係我哋要諗方法點樣可以 keep 住佢哋繼續喺社區度係 active 係活躍，同埋係參與到社區嘅活動嘅。因為可能相比起先天殘疾人士、後天殘疾人士，佢喺生理健康上邊都有比較大嘅影響。咁因為時間關係啦，我哋今日嘅 keynote session 其實就嚟到尾聲。好多謝 Steve 今日嘅分享，令我哋更加清楚嘅知道香港殘疾人士喺就業上，我哋係仲有好多好多問題係要去面對嘅。咁呢啲挑戰唔係話得一個single stakeholder 可以解決到，而係我哋需要跨部門、跨專業嘅合作。所以嚟緊我哋呢度都想做少少嘅 promotion。咁嚟緊我哋都會繼續我哋嘅 discussion 嘅。嚟緊我哋5月30號就會舉行我哋嘅職場共融360難題解構嘅 symposium，就係想 bring together 唔同嘅 stakeholder，大家一齊去傾一傾，有冇啲咩方法我哋真係可以一齊去做，去推動我哋嘅共融職場。咁所以我哋今次嘅活動都係一個好難得嘅平台，就希望大家如果真係有興趣，想傾多啲，想了解多啲關於殘疾人士嘅就業、共融就業，都歡迎 scan 我哋呢個 QR code 去 join 我哋個 event。咁都歡迎大家鼓勵身邊支持殘疾人士就業嘅朋友一齊嚟。